加油，放鬆啲爬啊，心宇。靚啊，靚啊，去咯！加油！咁幾時做手術啊你？咁做完之後休養幾耐？半年咗。做 rehab 做半年。係啊。咁要爬得翻成應該9個月至1年。加油啊，心如！上啦，踩腳上啦！咁但係進度唔理想就要再睇。而家就打石膏有冇打？冇啊，冇事冇食過。佢係一條韌帶用咗3條絲連咗，跟住半年打。所以打得幾難。因為短絲絲又打得多絲又冇拉。哎呀 ，yes， 係啦，放鬆啲啦。咁低都係得3條韌帶啫，咁嗰3條都絲連咗。哎呀，即係其實除即係救護車抬你嘅時候應該咁等嘢嘅。唔係，佢落夾板嘅，係一定要落夾板嘅，因為佢哋揈去嘅時候就自己爛埋，剩低嗰啲咁就真係拜拜。試過咁金嘅。但其實你問我係咪好痛咧？我又覺得比哇，好靚啊！阿心如你放鬆啲嘅人得㗎啦。係咧。放鬆啲嘅人爬 ，OK 啊，你爬得好好㗎。一下去啊，係。左手。係自由奔放啲得㗎啦。左腳可以踩好啲先㗎嘛，呢度有石頭俾你踩㗎嘛。呢度有個細㗎嘛，你踩呢度呢個咪陰公咯。凹位啊，凹位望清楚踩邊個位先，呢度有個凹位㗎嘛，係嘛？係啊，跟住一下硬上，1、2硬。左腳擺翻好啲先，其他嘢唔好喐住，係籮柚揈多少少啊！個籮柚移動好緊要㗎，你哋照揸呢個你揸到㗎。係啊，斬粗啲。呢個坑好踩啲嘅，呢個坑位呢個坑好踩啲嘅。係啊，放膽踩落去啊！佢有啲驚驚地嘅，佢好明顯咧係隻腳啲力唔擺晒，跟住個波又四後，即係用好多手去拉，好收窄。點解會話會睇到佢驚咧？入繩，入繩啊，心宇。耶 ！Go go go！哇！可以擺翻好少少個平衡先啦，你左腳可以踩呢度㗎嘛，左腳唔係呢隻，唔係呢隻，左腳踩呢度，左腳踩呢度，係右腳，跟住踎翻低嘅人做嘢啊，踎低啊，係啊，放鬆個膊頭啊，踎低放鬆個膊頭，唔使趌起㗎，唔使趌起㗎，條繩可以抽得高㗎，踎低做啊，未踎晒，都係未踎晒。係啊，佢好驚。咁你條手術都會開花㗎嘛？係啊，只要我行到，好有康復。多謝，我都係搭的士嚟。係啊，我搭哇唔到啲公共交通嘅。係咯，巴士免問㗎啦。巴士、地鐵、小巴全部都搭。你只要係咁啲撞一撞咁，我就真係拜拜，就可以即刻做。